你哋嘅老友記 Miss Mo， 哇，好開心啊嚇！嚟到咗我哋第3場嘅競演啊！咁喺前2場當中咧，我哋嘅4隊隊長咧就已經揀咗自己心儀嘅隊員。今晚我哋係電音 party， 究竟佢哋會帶俾大家點樣嘅音樂盛宴呢？事不宜遲 ，Ladies and Gentlemen，Showtime！今天開始新出發嗎？流過了吧，忘記了嗎？窗紗邊餐台的配搭，曾經做法，如今暗啞。誰從屏幕裏看從前，而誰停下企我門前？猶如48歲的青年很討厭，誰人願伴你到成年，停留塵俗世裏浮潛，還能被伴你旅行，如途中加冕。只可惜風景都錯過，差一點方可親吻我。喜歡這種摸撫我，而你欠我。當天的街巷中碰過，吹起的煙圈中說破，心中這一位英俊少年的愛火，可不可？我心感覺冷不冷，距離風燈旋律，我分不清的定心，只盼下的彩色不再我，不得追索，黑色淚流化了的我。捉不到你，為下心我，只錯過。為何心中交織出了枷鎖？黑色淚環化了的我。捉不到你，為下心我，誰來陪我？多謝晒我哋本場嘅2位坐鎮嘉賓羅俊榮、歐陽耀瑩。Hello， 大家好，我係 Mr. 16羅俊榮。我係歐陽耀瑩。係啱先帶俾大家係我哋嘅新歌。係啦，另一首《戒不掉》同埋《黑白的我》。 Thank you。喂，咪住先，做咩啊？坐鎮嘉賓，係啊，大會有呢個設置嘅咩？點解我唔知嘅？臨時有呢樣嘢，一定有蠱惑。哈嗱，佢哋2位咧，今晚係有呢個特殊嘅任務啊！因為從我哋今晚開始咧，係我哋正式進入咗呢一個進階保位賽。係咁啊點啊？咁所以咧，新嘅賽制，梗係揾翻啲新嘅花款啦。係。咁我哋咧就揾咗阿羅俊榮先生咧，作為我呢一組嘅坐鎮嘉賓啦。咁都得？乜咩唔得啊？嚇！而我咧，我亦都邀請咗一位女士
美女歐陽，歐陽耀瑩，哦，即係我揾俊銘，你揾歐陽係嘛？冇錯咁佢哋兩組揾空氣啦。我目標點解我要咁做咧？喂，佢兩個夾埋嘅係嘛？就係因為你兩個都夾埋嘅，所以我哋都要加翻個夾埋。係咯，你哋多人唔得啊，我哋得啊，啊，我哋喂，其實我都唔驚嘅嚇，你哋屈機咧，咁我呢隊 team 咧，其實都已經做好晒全部準備㗎啦，小心啲啊你咁啊！唔好意思，講到電音嘅話，我哋呢組真係冇得輸，因為我哋後生，咪係咯，有活力，一睇個樣已經夠晒咁有電啦。膚淺嘅，你哋覺得後生就代表電音？係啊，我哋有活力嘅，坐呢邊嘅人都活力，我哋都好後生喎。我哋後生嚟㗎嘛？邊個後生？我哋好後生。你唔好過嚟，我哋後生唔係好關你事。冇，唔係我喺呢邊。喂，好啦，知啦。各隊咧都有各隊嘅殺手鐧。我哋先請兩組咧，兩位啦嚇，翻到去第二現場先啊！話俾啲掌聲，羅俊永同埋歐陽耀瑩嘅，翻去先啦，辛苦晒。我哋嘅12位選手已經準備就位啦，係咪？係啦，咁呢個時候都要迎接我哋兩位老朋友嘅，好開心啊！故地重遊啊，兩位，咁啊歡迎兩位同事咧，我亦都要同12位嘅選手講講先嘅。咁啊經過咗第一、第二嘅呢一個比賽啦，你哋而家咧暫時為止脫穎而出啦，可以同你哋嘅隊長一齊並肩作戰。但係由呢一場開始咧，每一場都會喺你哋當中淘汰一位選手，而由暫時喺呢個候補席嘅一位選手係替補上陣嘅。咁而候補席嘅呢一位選手點樣替補呢？其實方法都好簡單嘅，大家可以關注翻我哋嘅廣東電視珠江頻道咧，係我哋嘅下拉菜單咧就會有選手嘅名單啦。你中意邊個就幫佢投票，令到佢可以重返我哋舞台得㗎啦。因為從每一位嘅呢個面部表情當中咧，都見到輕鬆兩個字，希望一陣間咧大家可以喺呢個舞台度咧把握機會啦，爭取留下。OK， 好啦，呢個時候咧要同大家講講啦，究竟我哋呢一場嘅比賽規則係咩呢？就係我哋嘅4位明星隊長咧，就各帶領3位嘅隊員啦，按照我哋指定嘅音樂主題，共同表演音樂 show。喺演唱嘅過程當中，現場嘅所有觀眾投票，票數最高嘅2組咧係勝出，而票數較低嘅2組咧係待定進入到下一 round 嘅。同時咧，亦都要提提咧，現場嘅觀眾咧喺觀看我哋音樂 show 嘅同時咧，如果你係中意佢哋嘅表演嘅話咧，記得要為佢哋投票啦。具體嘅方法咧，可以關注到珠江頻道嘅微信公眾號啦，點擊屏幕下方嘅現場投票，就可以為我哋嘅隊伍投票噶啦。精彩音樂 show 即刻開始，有請第一支隊伍帶俾大家嘅音樂 show。我哋成支隊臨賽前都仲未齊嘅。嘉琪哥同埋心怡我都知佢哋都要拍節目啦。當時我見到其他隊咧都係人齊嘅，雖然我哋係面帶住笑容啦，亦都好放鬆嘅心態啦，但係其實我哋心入邊知道自己事，就係好擔心我哋到時嗰個默契程度。我趕緊翻嚟㗎啦，我搭緊車㗎啦嚇，好快嚇！喺同大家咁有限嘅時間裏邊，已經盡晒力為咗呢場 show 去排練㗎啦。Hello， 喂。我對唔住我啲隊員，冇過多嘅時間去幫佢哋做呢一個電音。咁你隊長教唔到人電音，咁我咪揾啲識電音嘅人去幫佢哋咯。所以咪有咗羅俊永嘅出現。大家其實個時間好短，我覺得越係咁樣就越係一個挑戰。我哋做好自己，去享受呢個舞台就得㗎啦。嘉琪隊，加油！我哋一定得㗎！Gentlemen， 歡迎大家嚟到我宋嘉琪嘅夢幻遊戲世界。等我哋一齊跟住電音嘅節拍玩遊戲咯！看馬里奧為情人此處都去當，為着摘星火山一個闖。林嘉偉。我倆的這樣忙，打得天也光。等電視機不懂講晚安，明知我沒志氣，我未陪你，眼看他真帶走你，我亦
還未拼命已失手。你要分手，我會補救，至少你會讚歎我肯出走。也許我終有日會住進萬尺天堂，再來跟他激鬥。試住去用人，雙眼要用神，邊個唔想去做一個精緻嘅人？成敗又未分，正義又未分，但我終會成為穿咗右皮嘅神。睇到你哋開始對我刮目相看，好似頭玩家裏面嘅精幹，實甩係咗態度同你一鋪精裝，就你爆下就你溫柔，我就好似金剛，我都斬斷情絲，前面令人靜思。愛情陷阱，供你心理城市，對你所有幻想，即刻配到成字啊！只能人性去到面對一生，可以斷解最好嘅前傳。就算一直玩追，無論結果係點，都會用心對打呢場猛擊戰。起過後，我哋呢隻 game 仲要 keep 到最後，但係我哋仲未捨得放手。前面遊戲過後，我哋呢隻 game 仲要 keep 到最後，但係我哋仲未捨得放手。前面遊戲過後，我哋呢隻 game 仲要 keep 到最後。呢隻 game 仲要識到佢後，前面遊戲過後，我哋呢隻 game 仲要 keep 到最後。誰人還捨得放手？放手，放手，放手。我最中意逆生飛，逆似生飛，經歷人生不同顏色嘅滋味。逆似生飛，逆似生飛，我最中意逆生飛，逆似生飛，經歷人間不同程度嘅疊起。逆似生飛，逆似生飛，我最中意逆似生飛，逆似生飛，我最中意打爆呢款遊戲機。逆似生飛，逆似生飛，我最中意逆生飛，逆似生飛，我同成班兄弟一齊風生水起。純熟地碰我，而我問我為何還能夠碰傷我？不要讓我一敗塗地，輸得更多。求你別說錯過我，其實亦愛我，何以寄養放過我？離腳彷彿有神助，一想起我已經等於在殺死我。我哋呢一支隊全名叫做雲南白藥牙膏假期隊，我哋嘅口號係絕對經典，由口入心。係啦，所以其實我哋係贊助商派嚟嘅，所以淘汰其他隊咧都唔可以淘汰我哋隊，因為我哋係俾雲南白藥牙膏咧就冠名咗嘅。多謝晒！哇！你真係講下笑啫，我哋係嘉琪隊，咁我係隊長嘉琪啦，咁佢咧就係林家偉，我哋歡迎，係啦。咁仲有陳心怡、張雲靜，以及我今日嘅特別助陣助演嘉賓羅俊榮 Louis。
哇！我覺得真係你一嚟到咧，同我哋俾我哋3位隊長咧一個下馬威喎。我都冇騎馬嚟，我何來下馬咧？其實我覺得嘉琪隊啦，3位歌手啦都係風格各異啦，而且都好出色啦，係啦。所以咧，希望你哋可以有一個好成績嘅。當然希望係好唔過我嘅，係嘛？哇！一開始講啲咁嘅嘢喎。其實咧，我就覺得咧，佢請嘅係外援，係咪先？係嗱，我哋咧就係親力親為嘅，唔同嘅，唔同嘅。我覺得多少有少少扣分嘅。係咯。咁我覺得唔會喎，專業嘅嘢就俾專業嘅人去做。其實好多謝你嘅，俾個機會我。呢個節目咧，我覺得其實突出咗佢哋嘅特點之餘咧，仲加咗啲少少新嘅嘢。係啊，例如阿 J 啦，佢可能未試過咁開心去玩一啲咁樣，但係又保留咗佢嘅特色。啊咁啦，阿靜啦。我上次見佢 rap 好似太即係唔夠放啊，所以今次加咗啲料俾佢咯。係咁，我輔助佢啦。我有少少嘅音樂意見啦，我覺得改編係好好嘅，但係我發現你哋好似 mix 咗有5、6隻歌喺入邊。有5隻。唔好意思，我走。會唔會 mix 咧？有啲多，會有啲亂咧？可能。係咯。嗱，如果 mix 5隻歌咁多嘅話咧，mix 得唔好聽咧係車禍嘅。係。好似我哋 mix 得咁好咧係完美嘅。頭先嗰啲説話係代啊攞基文嘅啫，我本人就冇乜意見嘅。好，我有啲意見嘅，因為咧，我哋其實就唔係話特別擅長電音呢家嘢嘅。咁我哋喺我哋嘅能力範圍之內，我哋已經盡我哋所長，做到最極致啦。我哋無悔啦，無論咩成績，感謝晒你哋，多謝晒。歡迎翻嚟 ，Welcome back Louis。好。好不容易啊！嚟，坐，請坐。其實阿張運正咧，因為琴日彩排嗰陣時，佢成日甩詞噶嘛。今日有冇出錯啊？有少少嘅，都有少少。但係我覺得啲觀眾係聽得明我呢個感覺嘅。係啦。係啊，咁你而家係咪 rap 完一大輪之後，個聲有少少沙啞？好乾啊，所以我好想飲百歲山啊！乾就啱㗎啦，水中貴族百歲山，嚟啤一啤佢先。我覺得係比琴日係好咗好多㗎，同埋都仲有啲緊張咯，就可能，係啦。即係你會覺得你哋會好過佢嘅？一陣間睇，一陣間睇，順便拉埋票啊嘛！而家觀眾睇緊。Steady Daddy 咪王隊嘅。係啦，咁雖然咧係你哋翻嚟嘅呢一個時間之後咧，我哋嘅呢一個現場投票嘅環節咧截止咗，但係我都要呼籲現場咁多位朋友，因為跟住落嚟咧即將會登場嘅咧就係少爺隊啦。如果你哋係對少爺隊有期待，又或者你係中意少爺隊嘅話咧，記得要喺佢哋表演嘅同時為佢哋投票加油。好啦，3位出戰啦！耶！今次咧，除咗電音主題之外，亦都會喺電音主題嘅風格裏邊加插咗民族樂器喺裏邊。第一次聽到嘅前奏嗰陣，得唔得㗎？喺我擔心佢哋對呢個民族樂器有抗拒嘅呢種情緒之下咧，我亦都係帶咗佢哋去感受咗一下古箏係一種點樣優美嘅感覺。試一試，可以。因為我對愛情陷阱嘅理解就係揼咁樣啊嘛，咁呢一隻就顛覆咗我嘅原有印象。原來兩種混合喺一齊嘅時候，你就會覺得超正，中西合璧。我相信喺佢哋嘅演繹底下，同埋我一齊合作咧，一定可以唱得好好，表現得好好。希望佢哋加油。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welcome 東少隊。
因為咧其實講真咧，呢一隻歌咧係真係已經係點講咧，用盡我哋所有嘅渾身解數啦，去盡情咁演繹俾大家睇㗎啦。首先介紹一下我哋身邊嘅幾位隊員啦，好唔好啊？喺我旁邊嘅咧就係 Kiki 鄭琪琪，俾啲掌聲佢。佢隔離呢位咧陳麗玲，大家俾啲掌聲佢。咁而兩邊咧 Sigman， 俾啲掌聲。係啦，現場咧係有投票通道嘅嚇，可以即時攞出你哋嘅手機咧，掃呢個二維碼，同我哋呢個東少隊投票嘅，好嘛？我想訪問下，點解你哋可以諗到電音主場要用古箏嚟改編《愛情陷阱》嘅咧？其實因為我覺得電音主題可能大家會聽得比較多啲，咁但係可能未有聽過用呢個民族樂器啦，同呢個電音嘅 crossover 啦 remix 埋一齊啦，咁所以今次咧，我係好執意咁樣要將呢兩樣嘢互相結合埋一齊嘅，係啦，可能俾大家一種比較耳目一新嘅感覺啦。好唔好聽咧？今晚呢隻歌，好 ，thank you。呢個組合其實佢嘅主唱係邊個？你知唔知？係鄭琪琪係主唱，縱使佢從頭到尾得一個歌詞就係嗰啲，點樣啞先可以啞到你咁好聽啊？首先要講咕咕咕，要講鼓啊！咕完之後就可以。哇，美聲嚟嘅喎，呢啲係真係。佢啱啱有幾下有少少花腔嘅味道。冇錯。我仲以為你哋特登喺今次第一次俾大家睇你哋合唱嘅時候，特登收埋。琪琪唱歌嘅真正實力唔俾我哋同埋觀眾睇。其實咧我點解要將呢隻歌改編成咁嘅樣咧？因為我覺得琪琪咧佢嗰種音調同埋嗰個音色咧係好適合喺呢首歌裏邊用呢啲方式去展現佢自己嘅聲音。即使哪怕淨係成首歌佢得一個歌詞一個字嘅啫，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嘅聲線咧喺呢個編配裏邊咧係起咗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作用。好嘢，多謝多謝多謝。咁多投票，冇錯，希望可以多啲投我哋少爺隊、東少隊，好嘛？多謝你哋，多謝 ，thank you， 多謝晒。翻來啦，得唔得？感覺我哋但係掂都冇用咧，你已經唱完啦。咁我都會戥佢哋覺得掂㗎。佢哋翻嚟咯喎！Maya 咧一路睇你哋嘅演出咧，係一路即係個面部表情咧，係好令人難以捉摸㗎。佢哋唱得好就唔使講㗎啦，咁所以陣間我哋當然都唔會流力嘅，係嘛？冇錯，千祈唔好流力啊，就驚你流力嘅。好啦，咁喺度咧，亦都要同大家講講咧，就係喺今晚嘅呢個比賽賽事完咗之後咧，現場嘅我哋12位嘅選手當中咧，將會有一位咧要率先離開我嘅一個舞台嘅，而由暫時而家為止仲喺我哋候補區嘅選手咧，就係替補上嚟嘅。咁替補選手要點樣先有重返舞台嘅機會咧？其實方法非常之簡單啦，大家可以 click 翻入去我哋嘅微信公眾號珠江頻道嘅微信公眾號度啦，然之後喺我哋嘅下拉菜單當中咧，就會見到佢哋嘅姓名㗎啦。然之後你中意邊個嘅話咧，就為佢哋投票，佢哋就可以重新翻嚟㗎啦。好，事不宜遲，咁啊下邊咧即刻要請出我哋嘅第3隊。絕對經典，由口入心。2018粵語好聲音係由專業呵護個人口腔健康嘅雲南白藥牙膏冠名播出。我一睇到要電音嘅時候，我有好多嘅幻想。尤其是我擅長嘅搖滾咧，當你加埋啲電音落去嘅時候咧，嗰個節拍嘅感覺會更加強烈嘅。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喺4個隊長組裏面咧，我哋嘅優勢。佢俾嘅意見就非常之精準獨到嘅。咁佢其實聽1、2次，我哋排好咗個嘢，佢就已經可以即刻俾到一啲好專業嘅意見。即係邊隻字要喺個 snare 嗰度咧？你唱得啱嗰個字啊！阿 Rocky 嗰個意思就係話，唱歌唔單單只係用技巧勁，因為唱歌最原始嘅初衷就係心聲傳遞。比如首歌嘅演繹啦，應該點樣發音啦、台風啦，點樣做先吸引到人哋眼球，好細緻都會同我哋講。你哋啱啱咧最容易快咧就係佢哋唱功非常之好啊！我想俾多啲機會佢哋，主要係唱歌。
你希望咧用唱歌、用歌聲，令到全場嘅觀眾睇完之後目定口呆。跟住落嚟，我哋有請洛基隊。漫長路間，誰管它有幾個站？重新出發，越難越能承擔，牽手行，最終期望。1、2、3，我哋衝過一座山，又進過多一座山。我哋屹立喺天地，打破咗獨行，平凡中嘅不平凡。同一個起點，同一個終站，一段旅程一齊去行。好多嘢可以去揀，你千嘅真心不假，我哋嘅真心不假。就像終於走到了極限，這是我的出發空間，誰料還是終站。多謝啱啱大家嘅掌聲，多謝啱啱大家嘅眼神。其實我哋上嚟，淨係想睇嘅就係呢啲啫嘛。多謝你哋。仲有掌聲俾今日嚟幫我哋嘅嘉賓歐陽。歐陽可唔可以幫我哋拉下票啊？咁我亦都係曾經喺咪王爭霸嘅舞台出嚟嘅，咁亦都見到啲師弟師妹啊，仲有咁多前輩，就覺得非常之開心啦。咁亦都見到佢哋今日嘅表現係好好嘅，比之前彩排啦，甚至乎練習都要好更多。咁係亦都係因為佢哋自己本身咧就信心十足，所以咧作為一個歌手一定要有自信心。係啦，呢一樣係好緊要嘅。我覺得啱啱呢個表現雖然好，
但係喺我哋嚟講，我哋幾個都一定知道係唔完美嘅，所以希望你哋俾我哋更多嘅票數，可以支持我哋，可以喺之後嘅節目裏面，我哋更加將最完美嘅演出表演俾你哋睇。Thank you。喂，我想係 Rocky，我想問下你哋隔離幾位隊員咧，同住 Rocky 咁剛性嘅、咁有 rock 感嘅呢個前輩咧，你覺得會唔會有壓力咧？我想問下你哋。肯定會有啦，壓力。哇，前輩你有高音，你睇下啱嗰幾下，哇超正！大家話正唔正啊？係啊，你哋講人講唔好講得太可憐啊，因為人哋話我蝦你哋。其實台上面就一定有壓力，但係台下邊其實佢好 nice 嘅，即係好照顧我哋嘅組員，即係不停會教導我哋應該點樣可以唱得好啲啊，係好照顧我哋嘅。我都多謝你哋，因為其實喺我自己之前唱歌遇到一啲疑惑嘅時候，我都好想有人話俾我聽，我而家需要啲乜。所以當我有隊員嘅時候，我可以好放心咁樣直接講俾佢哋聽。而我多謝佢哋嘅係，佢哋願意接受我嘅意見之餘，喺我第二次再聽到佢唱同一首歌嘅時候，已經有唔同啦。所以我哋呢一隊係非常之優秀嘅。我想特別讚一讚 Maya， 因為 Maya 佢哋本身係唱開流行嘅情歌嘅，佢哋今日竟然去 rap 喺個舞台上面冒險去 rap。雖然個拍子有少少唔穩，但係我覺得你哋有呢個勇氣喺比賽嘅舞台上面嘗試唔一樣嘅嘢，呢個係值得俾啲掌聲。多謝。雖然喺你哋 rap 嘅部分可能會有啲拍子上面快咗啊、慢咗啊，我知道你哋嘅耳朵係雪亮嘅，你哋一定知道㗎，係咪？但係眼睛係雪亮就聽過啊，耳朵點解會雪亮？好，你哋嘅耳朵係潔淨嘅，所以一定聽得好清楚嘅。有人嘅耳朵係好污糟係嘛？你哋嘅票係俾佢哋下次更加準確嘅超大嘅鼓勵。但係正係因為陳樂基太強啦，呢個隊長，所以所有人我相信啱啱嘅 focus， 特別喺高音，特別喺你跪喺度嗌嘅嗰個位度，全部都係望住你。可能會分散咗其他隊員嘅嗰種，即係各位觀眾對佢哋嘅呢個注意力咯。佢咁樣反而係我覺得會係帶起咗佢哋幾位隊員嘅呢個興致。咪個人意見啫。係啊係。我諗嚟諗去都係奇哥想煽動啲觀眾唔好投咁多票俾你。咁我又唔係咁衰嘅人。我覺得應該都係。其實嘉琪嘅目的就係想你唔好投俾我哋嘅。係啊，就喺度。所以大家唔好受迷惑啊。好，我哋講完啦。好啦，我哋都要請大家俾掌聲幫我哋編曲嘅陳日平老師啦。同埋最緊要嘅都係我哋今日出嚟比賽嘅3位隊員，係啦，Maya、冠立同埋國章，多謝你哋將時間交翻俾毛毛。你翻嚟啦！不過其實我講翻啦，我就覺得今日好似阿張好似冇點發揮你嘅真實水平喎。咁多位老師對樂基老師嘅評價咧，其實係我哋一個 team 唔需要話係邊個突出同埋邊個唔突出嘅，話唔定突出就係我哋嘅 point，就係我哋需要一個 team 要炸出個嘢。咁你每一首歌都要有。咁你需要炸出咩啊？炸出邊個？咁Rocky 老師啦。嚇！佢成日炸嚟炸去，睇到厭晒啦。咁其實都唔會嘅。咁我哋最近一直喺度搞緊嘅就係其實融合咯，要揾翻個平衡咯。所以我哋其實一直都係做緊呢樣嘢，同埋配合其實我哋已經好有默契啦，到現時為止。好啊，咁啊希望你哋嘅默契一陣間可以出一個好嘅成績啦。好啊，事不宜遲，記住啦，投票又即將開始啦，因為下邊即將會出場嘅就係咪王隊。我想做一啲唔一樣嘅嘢。每個 size 一樣嘅，你唔明？咁要揾我第一件事諗嘅就係我要做一隻新歌。武俠電子嘅話，其實係一件比較新鮮嘅事。你要咁短嘅時間，你要寫新嘅 melody， 你要編曲，你要寫詞，係好難。我哋係唯一一隊做嘅武俠江湖風。我覺得我哋每個人都發揮到我哋嘅優勢喺呢隻歌入邊。4個隊之中，我哋係最特別嘅，聽上去真係好江湖咯。今次呢個改編咧，感覺就唔係太適合加 rap 嘅。
我希望創作係最後一次上台，我希望佢哋上台係唱嘅。如果係最後一隻歌嘅話，佢唔係唱人哋嘅歌，呢首歌我哋再去唱嘅，大家都係原唱。桃李春風一杯酒，江湖夜雨10年燈。念念不忘必有回響，有一口氣點一盞燈，有燈就有人，有人就有江湖。滾滾長江東逝水。盡英雄，是非成敗轉頭空，青山依舊在，幾多夕陽海。十載恩怨，寒夜再遇，月醉花中無眠。風雪中煙雨中，只盼紅塵遇見，伴你走多遠，用半生手捲。Tell me what you're waiting for， 星座仰望，揮劍斬去闖四方，道別是愛。10年故事，我仍然幼稚，寫斷腸往事，把酒乾幾遍。Tell me what you're looking for， 延續世代，千里飄雪花雨間，落葉雖散，寫斷情破滅，我為誰告別？這命途已矣，今生不想見。經過時間變遷，你先發現，已經好多人唔再喺你身邊，教識你要勇敢去面對挑戰，你已經做到已經。企咗喺前線，仲未見夕陽紅，用武功扭長空，何必計較成與敗，永遠會記喺心中。當我哋號令天下，眾人莫敢不從，去守護倚天劍，我背負寶刀屠龍。長路漫漫伴你闖，帶一聲淡色與熱腸，尋自我。真情停步處事作家鄉，春與秋交過手，千轉樂之不悔，藏着眼淚，踏雪有幾回，這無講怕微風，只盼紅塵遇見，若永不相見。世中手捲 Tell me what you're waiting for， 星座仰望，揮劍灑血闖四方，道別是愛，寫10年故事，你仍然幼稚，寫斷腸往事，把酒乾幾遍。Tell me what you're looking for， 延續世代，千里飄雪花雨間，落葉雖散，寫斷情破滅，你為誰告別？這命途已矣，今生不想見。Get it！ 長路漫漫伴你闖，帶一身膽色與熱腸，尋自我覓真情，停步處事作家鄉。嘅行程 keep 翻個冇意識嘅神情，怕驚到驚動咗神靈，所以根本無需人命。俾份逼先當係人情，得閒都要睇晒運程。What the way I'm a king, I gon' do like you everything. Yeah, 練得 too much 唔好見怪，你嘅生日練得太快，你見晒。可比輸也好，獎我
世界，講到相笑，戲劇豪邁。滾滾長江東逝水，浪花淘盡英雄。是非成敗轉頭看，青山依舊在。幾多情強各位有緣的話，江湖再見。請阿波啊，係作為新一代嘅青年音樂才俊啦，係咁你所有嘅歌都係基本上你自己編曲啊？呢首係首新歌，新嘅啊，係專程為咗今期嘅電音主題而創作嘅新歌。第一，電子嘅話，佢係好大家大眾係西方嘅嘢，但係好東方嘅嘢。第一個時間我諗到嘅就係武俠風，所以呢個係一個東西合結嘅一個結晶。因為我哋今年嘅主題叫做許粵語歌一個未來啊嘛，係，所以所有原唱嘅呢一個粵語歌都值得我哋去嘉許，值得我哋去點讚。多謝，先問你哋點個讚先？多謝。阿飛啊，係今日你偷懶喎，嗯你匿埋咗喺後面喎。冇喎，其實我一直都係我哋呢個 team 嘅和音嚟㗎。佢一路咁音㗎，有唱嘅，見到佢托住個底啊，佢好重要，佢唔喺度嘅話我雖然有少少隱形，但係我都有起到作用。你可唔可以唔好講佢呢樣嘢？因為啱啱我唱咗兩句，我去咗打機。你講佢，你就好似喺度批評緊我咁。我啱啱有特別留意阿飛喺度做咩？佢仲有睇書添。佢最尾仲喺上面睇書，打開咗本書嚟睇啊！其實奇飛呢個角色佢係類似佢打開呢本書，呢本係江湖嘅書，而我哋幾個就係江湖入邊嘅人物。當我哋將佢江湖嘅恩怨情仇演完之後啦，奇飛最後就好型咁收翻本書啊！原來個故仔係咁嘅，各位有緣嘅話，江湖再見。咁奇飛係一個，其實佢係主角嚟嘅，即係同頭先嗰個琪琪一樣咁重要。佢最叻嘅就係將每一個人嘅特色都好清楚，好識得去幫佢哋 set 一啲佢哋自己符合佢哋特色嘅嘢，係去俾佢哋去做自己。多謝你，多謝你。呢個就係好啦，咁啊，喂，四隊都唱完啦喎，原來呢個時候咧，我哋請埋其他嘅三隊咧，包括我哋三個隊長上去咧，嗌埋阿毛出嚟咧，揭曉第一輪嘅結果啦，好嘛？毛毛，好。各位親愛嘅朋友，嗱而家咧，我哋嘅四隊隊長咧，同埋佢哋心愛嘅隊員咧，已經重新齊集翻喺呢個舞台度啦。經過咗咪王隊最後嘅演繹之後，好似前三位隊長都心事重重咁喎。Rocky，我都好中意緊張佢啊哋首歌，橫掂都投完晒票啦，係嘛？我覺得佢哋首歌真係好好聽，好聽過你嗰首係嘛？我哋嗰首係更好聽。少爺咧咁緊張啊，覺得邊隊會更加高分啲，邊隊會可能會輸蝕少少咧？係有信心嘅，對我哋幾位學員嚟講。係。係。和哥，我本來係唔緊張嘅，但係我見到少爺我緊張。點解咧？我平時同佢差唔多高喎，係佢今日着一對高踭鞋嚟，佢高過咗。佢本來已經咁高啦，佢仲要着高踭鞋。你話我緊唔緊張？我有壓力。好啦，明白晒啦。而家我哋將目光移向我哋身邊嘅兩個大屏幕。請為我哋公佈喺第一 round 當中四隊嘅成績係，哇啦嗱，而家仲差唔多噶，而家仲差唔多噶，睇個票數，邊一隊會高啲，而邊兩隊會低啲咧，都係差唔多，隊會低啲咧，都係差唔多喎，500幾。哇！要為大家公佈嘅係嘉琪隊係524票，東少隊係568票，樂基隊係625票，咪王隊係587票。換句説話嚟講，喺經過咗第一個環節當中，我哋要恭喜嘅係樂基隊同咪王隊。咁兩隊嘅隊員呢，暫時嚟講就係呢一集當中安全啦，恭喜晒，恭喜晒！而另外嘉琪隊同埋東少隊佢哋嘅隊員6組隊員將會進入到下一 round 嘅比試當中。下一 round
兩位隊長由你哋嚟列名字，進行兩 PK。兩 PK 之後，由觀眾投票決定邊一個票數高，而票數低嗰個咧將會作為待定。最後觀眾再投票喺3位待定嘅選手當中揀出票數最低嘅嗰位淘汰。明白晒啦嘛 ？OK， 明白晒。而家我哋就各位啦。我哋再次請翻我哋嘅4隊隊長會座，有請。係嘅，睇完咗我哋第2輪嘅比賽規則之後咧，相信大家都係心中有數㗎啦。因為經過咗呢一輪之後咧，喺東少隊又或者喺嘉琪隊當中，將會有1位嘅選手要淘汰出局嘅，將會由而家暫時為止咧，仲喺候補區嘅選手咧頂替而上嘅。咁而呢一位候補區嘅選手點樣揀出嚟呢？方法非常之簡單啊嚇！電視機前各位觀眾朋友咧，大家可以去搜索翻我哋珠江頻道嘅微信公眾號啦，然之後關注我哋喺我哋嘅下拉菜單呢，揾翻你中意嘅嗰位選手出嚟，為佢點讚就可以幫到佢重返舞台嘅。咁呢個時候咧非常之關鍵啦，究竟嘉琪同埋東少如何排兵布陣呢？一齊翻去第1現場。好多謝毛毛嘅，首先非常之多謝大家厚愛啦。我哋同阿樂基隊咧就唔使進入第2 round 嘅。我哋翻呢個時候啦，呢塊板咧就決定我哋第2 round 嘅出場順序。可惜我同阿樂基隊用唔到啦。呢度有1、2、3。分別係決定奇哥呢隊佢會派邊個第1、邊個第2、邊個第3，而東山少爺都係一樣，邊個派第1、邊個派第2、邊個派第3嘅，呢個好關鍵嘅。我哋唔好睇對方好唔好啊？喂，唔睇，少爺唔好俾奇哥睇到啊！我唔做呢啲嘢嘅，係好大方望住佢寫㗎嘛。好似我哋大家光明正大都唔緊要嘅。喂，呢個真係有啲計謀喎，你要即係一物治一物啊嘛，你明唔明啊？糯米治木室，其實我早就已經考慮好㗎啦。啊？係啊，咁犀利咩你？我就完全冇考慮過第2輪嘅事。因為其實咧，我覺得我呢隊嘅幾位選手咧，我覺得實力大家好平均，派邊個出嚟咧，其實都會贏嘅。可以係咁話啦，贏面嘅機會好大啊！冇錯。所以無論佢嘅順序係點，你都唔怕佢。係啊，我都唔怕嘅，照樣拎得出嚟嘅。奇哥，佢放狠話喎。啊，你點睇啊？我想俾個板佢睇。好，各位觀眾，佢哋派人嘅順序係3、2、1。嘉琪隊第一個派出嘅係張雲正，而少爺隊第一個派出嘅係星 man。第二個嘉琪隊派出嘅係林家偉，而少爺派出嘅係 Kiki。第三個嘉琪隊派出嘅係陳心怡，而少爺隊派出嘅係凌麗。喺呢度睇完呢個對陣之後咧，我有啲特別嘅嘢想講嘅。係，因為本隊咧係被雲南白藥咧冠名咗嘅。雲南白藥嘉琪隊掂過碌蔗嘅，掂過碌間尺，所以我哋係贊助商冠名㗎。雖然係我自己夾硬寫落去嘅，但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嘉琪隊嘅3位。其實我冇寫出嚟啊，我呢隊叫做低調百歲山點都得嘅呢個東少隊嘅，係啊。好啦，跟住落嚟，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嘉琪隊嘅張雲正大戰少爺隊嘅星 man。早上拗咗幾啖油炸鬼又要上班，的士司機早就準備好喺度搶單。今日買嘅豆漿好似要比琴日淡，可能係早餐老闆琴晚瞓得好晏。每一日嘅工作從7點就要開始，市井人嘅店鋪都喺呢個時候開市。當然仲有更早嘅係清潔阿姨，佢哋喺凌晨3、4點就要開始作業。為咗準時上班，經常都會逼地鐵，人與人嘅距離每日都會拉近啲。迎面走嚟嘅陌生人笑得好親切，嗰份笑容令我覺得好似食咗芝士。車來車往嘅道路望落逼仄，人來人往街頭氣氛好熱烈。以上講嘅全部都係城市人嘅故事，記錄每個人平凡嘅生活舉止。Baby baby baby we share love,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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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share love。響屋企溫書你哋要俾心機，俾心機知己將溫暖帶俾你，不心死對你愛意不分尊卑。Show me your love，在
准許我講心聲，我講三聲，重新感受這 feeling。It's okay， 真心方有真知己，真知己 Stay with me， 登上這城市穿梭機。Show me the love， yeah yeah， show me the love， yeah yeah， show me the love， yeah yeah， show me the love。Show me the love, yeah, yeah. Show me the love, ooh. Show me the love, yeah, yeah. Show me the love. 別再信任愛情的哄騙，哪一位要放毒箭？其實戀愛說白都似煩惱事。回望當初感動誓言，天天來見面，但這天原來如睡時，如相戀早已知。但都想修改終點，太多迷信我明知，如離間你亦知，大概怕受傷不好意思。誰有知，別說心事，遇上考驗，你想點算？連累我也樂意，期望扭轉失意，再輸得起80年，跌多次。為了渴望愛情的哄騙，哪一位再次被賤？其實戀愛說白都似煩惱事，籌備一對感動誓言，天天來訓練，但這天無人來兌現。想點算？越去付出，越冇名次。也許慾望要去選多一次，誰會害怕？害怕原來被騙。
書80年，愛上失意。好多謝星 man， 呢個時候有請翻雲靜上翻我哋主舞台。好啦，兩個隊長，俾少時間你哋各自拉下票啦，不如。雲靜啊，啱啱有 web 到呢隻歌會喺網站度可以 download 聽到嘅喎。係，我遲啲會將佢發上網。哦，即係話呢隻都係你嘅新歌。係，冇錯。係，我哋鼓勵原創原唱啊！我哋俾啲掌聲佢先。佢粵語歌個未來係我哋今屆啊粵語好聲音嘅呢一個主題嚟嘅，所以喺原創方面你係做得好好嘅。佢其實佢真係好難得可以喺2-3日時間咧，就即時可以出一日時間就可以出到一隻rap 嘅作品嚟嘅。呢樣嘢真係好值得鼓勵咯。但係俾個少少建議啦，阿雲靜，其實你仲可以再唱得爽啲嘅，又會有少少立嘅感覺，可能喺節奏方面可以再唱得稍微再節奏輕快少少。講翻阿星 man 啦，兩位大男生，佢哋兩位今日喺舞台上面嘅表現真係完全冇令到我失望。我相信在場嘅每一位隊長，甚至係每一位在場嘅觀眾，我都希望可以再俾多啲熱烈嘅掌聲，我嘅兩位隊員星 man。其實咧睇咗咁多場星 man 咧，多謝晒。我覺得今場有少少變化嘅。嗯。默契好似提高咗好多好多。冇錯冇錯。嗰啲和音咧真係好靚。好和諧。好和諧。係啊。兩個人好似一個人咁樣嘅。可能前段時間默契唔係特別夠，但係我哋入咗呢個比賽之後，因為一齊住，所以就個默契度會好過之前咯。我相信現場嘅觀眾朋友，你哋都有自己嘅心水，你哋可以馬上攞出你哋嘅手機，入到我哋珠江頻道嘅微信公眾號，下邊有一個投票嘅選項，撳入去為你喜歡嘅選手進行投票。究竟東少隊嘅星 man 會多票數啲啊，定係嘉琪隊嘅張雲靜呢？大家都係原創，究竟大家係偏向唱歌 feel 重啲嘅星 man 啦，抑或係説唱 feel 重啲嘅張雲靜呢？3、2、1，投票結束。好啦，我哋而家馬上嚟公佈，究竟喺呢一輪嘅比拼入邊，東少隊嘅星 man 同埋嘉琪隊嘅張雲靜，佢哋分別嘅票數係東少隊嘅星 man 同埋嘉琪隊嘅張雲靜，佢哋分別嘅票數係東少隊嘅星 man 係有296票，而嚟自嘉琪隊嘅張雲靜係有307票嘅。首先恭喜晒張雲靜啦，星 man 亦都唔使氣餒，呢個暫時係處於一個待定嘅位置，你哋仲有機會嘅，好唔好？唔好灰心，多謝兩位原創，你哋都好優秀，加油加油加油！翻嚟啦，翻嚟啦！呢個結果令我好驚喜啊，阿靜。我喺下一場比賽會做得更加好，而且會寫出更多嘅好作品去傳揚呢個粵語嘅 hip hop 文化嘅。加油！我突然間覺得你好似贏咗，贏得好沉重喎，星 man。大家都係為咗呢個舞台，為咗粵語好聲音去唱一啲自己真真正正想唱嘅嘢啫。同埋依家我哋都未輸㗎，依家係待定啫，係咯。OK， 好啦，咁呢個時候我哋要送第二隊出去呢一個對決咯喎，嘉偉同埋 Kiki 加油！加油 Kiki， 加油嘉偉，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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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多謝晒琪琪，呢個時候我哋有請翻嘉偉翻我哋舞台嘅中間先。琪琪啊，我覺得咧你係好清楚自己唱歌嘅風格係乜嘢，亦都你嘅優點係乜嘢。但係咧，因為受咗你嘅演繹方式影響咧，如果嗰啲內容係入心入肺啲嘅時候，你嘅唱法係會影響咗你嗰個表達㗎。多謝老師。跟住就係到嘉偉啦，你明明有啲嘢想做，你做唔到，今日變咗。嘉琪喺度聽嘅時候都話啊，嘉偉平時好過今日。係，但係佢今日都好好。首先佢有個好隊長。哦，我先講阿 Kiki 先啊 ，Kiki， 你唱呢一首哥哥嘅歌咧，亦都係好啱你唱，因為啲詞唔密，好柔和，好抒情，咁好啱你嘅歌路，所以你就會得心應手。但係你又做咗少少嘅取巧，正係因為你最大嘅問題係你粵語嘅發音，所以你先嚟咗一段英文歌詞，吸引大家先聲奪人。少爺，快啲反擊啦！有少少跳出，形勢不妙啊，少爺。係，但係。當你壓力大嗰陣時候，晚黑臨瞓前聽下 Kiki 嘅歌咧係冇問題。咁當然我而家有排都未瞓啦。好，少爺再唔反駁冇時間啦。就知道到我啦。我係唔係好認同你哋幾位隊長所講嘅嘢嘅？我覺得對於 Kiki 嚟講咧，根本唔需要理會太多嘢，自己想唱乜嘢歌，我覺得你嘅能力係絕對100%係可以做到嘅。相信我，呢句嘢係我同你講嘅。好啦，多謝晒咁多位隊長珍貴嘅意見。我相信現場嘅觀眾都有自己嘅睇法、自己嘅感受。呢個時候投票開始。咁咧當然啦，我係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 Kiki 啦，係啊，希望佢仲繼續可以喺下一場啦唱自己中意嘅歌啦。哦，咁我咧就希望咧大家只支持，係 OK， 我多你一個字，多咗個字。OK。好啦，咁多位，3、2、1，投票結束。我哋分別嚟睇下嚟自東少隊嘅鄭琪琪同埋嚟自嘉琪隊嘅林嘉偉，佢哋嘅分數係黃造型。嚟自東少隊嘅鄭琪琪同埋嚟自嘉琪隊嘅林嘉偉，佢哋嘅分數係嘉偉。東山少爺隊鄭琪琪318票，嘉琪隊林嘉偉286票。多謝大家。多謝各位，多謝大家。恭喜晒琪琪，嘉偉亦都唔好灰心，因為仲有機會。知道。多謝晒兩位，多謝各位。最尾嘅呢一 pair 咯，你哋究竟邊個會勝出咧？真係好難講，緊唔緊張啊？而家緊唔緊張啊？緊張啊！緊張到唔想睬我係咪？唔講唔到嘢啦係咪已經？我要唱歌啦。OK， 好啦，咁我唔打攪兩位啦，祝兩位好運，加油加油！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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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失去。
背當他，來用我跟你走啊，一世一世都不夠，陪着痛苦也經過，快樂也經過，讓你好好愛多謝李玲，呢個時候我哋有請心怡翻返我哋嘅主舞台。阿心怡咧，大家可能聽到佢把聲都知道佢其實佢今日把聲其實琴日都係嘅，係嚴重疲勞。專業嘅人咧，企喺呢個舞台做緊專業嘅事，係無論如何點帶病都好啦，點辛苦都好，係將自己嘅一個本職嘅嘢，係比賽嘅心態放咗喺呢個舞台上面，其實真係好值得好多嘅一啲選手去學習嘅。我哋嚟呢度為乜啫？我哋係享受粵語歌嘅舞台啫嘛，係嘛？兩位都好叻，可以簡單介紹下頭先李玲唱嘅嗰個音咧，係我哋美聲啊，一般美聲叫做 high 幾啊 ？high 聲 D。high 聲 D 啦，已經去到。係啦，其實係一個好高好金，其實好多正常嘅朋友一定係好難唱到，唔經過訓練好難唱到嗰個音嘅。我自己唱歌咧，都係好似阿李玲咁樣樣，係高亢嘅。咁但係你遲早有一日，你都要放低呢一樣嘢，你冇理由繼續唱落去，永遠每一首歌都係咁噶嘛。係，呢個我都知道。對於呢一類型嘅歌手嚟講，最驚嘅就係嗰首歌冇嘢俾佢爆。咁到時點算好咧？咁我挑戰你，睇下你對第日會唔會可以揀到一首歌？得啊！如果冇呢啲咁嘅位置，你會點樣去演繹咧？我期待之後可以睇得到。各位觀眾，又到我哋最緊張嘅投票環節啦！3、2、1，投票開始。一個係甜美、可愛、有活力嘅陳心怡，一個係有感情、高音唱得爆嘅陳莉玲。你哋嘅選擇究竟會係邊一邊呢？3、2、1，投票結束。我哋嚟睇下最後一 round 嘅對決，佢哋嘅分數係東少隊陳莉玲，佢嘅票數係324票。而嘉琪隊嘅陳心怡，佢嘅票數係271票。恭喜晒莉玲，而心怡亦都唔使灰心，因為我哋仲有最後嘅一個機會。呢個時候，我哋請翻頭先過去嘅兩組 PK， 暫時待定嘅兩位選手上到我哋嘅舞台，分別係星 Man 同埋林嘉偉。而家先係最緊張嘅時候啊！而家先係決定邊個走邊個留嘅最關鍵嘅一步，所以你哋可以投兩個人。係票數高嘅兩個人就可以留低，而票數低嗰個即將會離開我哋2018粵語好聲音嘅舞台。投票開始。究竟係奇哥可以留低佢兩個隊員啦，抑或係東少可以留低佢嘅星 man 咧？鹿死誰手？未到最後一刻，我哋都唔知。3、2、1，投票結束。三組人馬佢哋分別嘅票數係，組人馬佢哋分別嘅票數係。東少隊星 man 416票，嘉琪隊林嘉偉375票，嘉琪隊陳心怡382票。好遺憾，林嘉偉你即將離開我哋嘅舞台。嘉偉繼續加油！多謝你嘅精彩演繹，等睇你嘅新歌。多謝嘉偉。
個時候，我哋將時間交翻俾第二現場嘅毛毛。係啦，咁呢個時候咧，亦都要同電視機前嘅包括我哋現場嘅所有觀眾朋友講聲啦。目前為止咧，喺我哋嘅呢一個第二現場咧，有11位嘅選手，亦即係話咧，我哋有1位嘅候補席嘅選手咧，即將會補上嘅。咁如何補上可以令到佢重返舞台咧？其實方法好簡單啦，大家可以關注翻我哋廣東電視珠江頻道嘅微信公眾號咧，然之後喺下拉菜單啦，揾翻你中意嘅嗰位選手嘅名咧，幫佢點讚咧，就有機會可以令到佢重返舞台嘅。絕對經典，又可入心，由專業呵護個人口腔健康嘅雲南白藥牙膏為你冠名播出嘅2018粵語好聲音，我哋下一場不